大家睇住啦，而家廣東嘅春天又濕又熱，我老婆一瞓唔好，心煩氣躁嘅時候呢，老話我都會煲翻呢味安神豬心湯俾佢飲。啲豬心食起身唔腥又唔柴，啖湯啊清甜得嚟又特別有營養。嗱，養生睇老王，健康唔使驚。下邊嘅詳細做法呢，你哋認真睇好啦。28蚊買翻嚟嘅新鮮豬心，我哋先將佢對半切開，然後一分為四。因為豬心嘅腥味咧係比較重嘅，所以佢清洗步驟啊係好關鍵噶。我哋先將入邊嘅血塊處理乾淨，呢啲都係腥味嘅主要來源啦。跟住再將啲筋膜剪咗佢，咁樣食起身啊就會嫩滑好多啦。處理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加翻1匙羹鹽、1匙羹麵粉同埋1殼清水浸佢1粒鐘，咁樣先至可以逼出豬心入邊嘅血水同埋腥味啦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每日都喺度分享食養小技巧，如果你手機啱好仲有電呢，不如幫老王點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呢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浸好之後呢，我哋將佢哋全部切成片，唔使切得太薄嘅。跟住凍水落鑊，用氣聲3件套飛一飛水，等大火煮滾之後呢，再煮多3-5分鐘。我哋一邊煮一邊撇走啲泡泡。飛好水之後呢，再撈佢起身，千祈唔好過凍水噃。我哋一定要溫水嚟清洗，呢個就係豬心食起嚟唔腥又唔柴嘅關鍵所在啦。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再轉入個砂煲度，跟住準備一隻大碗，加入百合30克、茯苓15克、酸棗仁15克、紅棗6粒、桂圓肉8粒，重點係加翻30克嘅蓮子，對瞓唔好嘅朋友啊特別友好噶。跟住我哋將啲食材洗乾淨之後啊，全部掉落隻砂煲度，加入3片薑片，紅棗呢，記得用氣滑器挖出啲棗核，咁樣食起身啊就冇咁燥熱啦。然之後一次性加入滾水浸過晒啲食材，大火煲滾之後呢，再轉最細火慢煲佢1粒鐘。夠鐘啦，大家睇睇，哇，煲到出晒味啦！我哋俾翻少少鹽調味就係飲得噶啦，入口清甜，溫和有營養。嗱，真係咪飲太多呢個湯啦？唔係嘅話，我驚你好似我老婆咁啊，一晚8粒鐘，連夢都冇再發過添。老婆，豬心湯煲好啦。好，嚟啦。真係濕水麵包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呢，嗱臨點讚收藏起身，轉發俾你屋企人試下啦。配料比例同埋注意事項啊，我打喺評論區啦，記得睇睇。